翻去大陸打仗做人，俾公安拉咗，我坐監裏面，我即刻翻嚟㗎啦。我唔想。望住我唔緊要㗎，你望住我啦。我唔想啊！你認得佢哋嘅，係咪？你定得佢？點算啊？我哋幫唔到手㗎啦。見翻你，我會好開心。應承我。邊個？法網估唔到，我同你都變咗雙人字。啊！你話劫後重逢係咪應該賀一賀佢先啊？你唔使驚，大蝦係我哋嘅人嚟。唔係啊，佢雷鬼頭馬嚟嘅，走啊，唔好信佢啊，走！阿嫂，我用蝦米條命，我哋保證，當日嘅事我一啲都唔知啊！嗰陣時我以為雷威個好大佬，但係而家反咗面啦！我同黑白兩道講晒嗰啲衰嘢出嚟，連阿公都話唔幫佢，佢而家真係隻過街老鼠啫！我會同你報仇。唔好啊！算啦，唔要報仇。我見翻你，我只想過啲安樂嘅日子啫，好唔好啊？嚇！得啦，嗰啲嘢等我做得啦。不過而家你兩個咧就欠我啲人情，有兩件事我要你去做嘅。第一，阿嫂你要去戒毒；第二，阿俊哥你要快啲去醫好啲 cancer。咩事啊？初期鼻癌，我冇睇醫生嘅，冇事嘅。放心啦，我一定會醫翻好嘅。搞錯你啊！男人老哥斬我波斬唔起㗎你啊！未食飯啊？你講啊！好。大廈，你成日都去踢波㗎？係啊，我潮雲山大㗎嘛，得閒咪翻上嚟踢兩腳咯。呢份人都紀念唔夠喎。斬啦！好。你有冇搞錯啊？你係咪英國翻嚟㗎？英國人唔識踢波嘅咩？你係咪上孟加拉啊？帶埋小波睇住佢。要練個球，斬10次都斬唔到，你幫我斬死佢！哇！你走，練啦，練波啊！黑哥，雷威嗰邊點啊？雷威啊！黑哥電話。喂，接計劃咗啊！雷威話想投降喎。佢份人冇咁順攤，我知，所以我淨係想佢一個人嚟，我擺500人等佢。你自己小心啲啊！仲有嗰邊有 OK 嘅人及住你，睇到啊！夏威夷鬧冧佢。喂，你點啊？交俾你睇。冚家產啊！雷一派嚟暗算我㗎嚇！對唔住啊！喂，唔好打我啊！
話晒都係你帶我出身嘅。呢杯茶我哋兩份飲。敬你嘅。阿哥，你幫我一敗塗地啦，你俾條路我行好唔好啊？偉哥，我諗你都係離開香港出嚟周圍行下啦。不過呢幾年最好唔好翻嚟。阿哥，下邊好多差佬嚟緊喎。預咗有人報串㗎啦。大家依家就散馬。係。喂，阿 Sir，呢個真係冇所嚟喎，你睇下，行埋邊？行埋邊？哎呀！打我！打我！你，走啊！捉唔捉到你？哇！使唔使咁淡啊？喂，我開緊 party， 好多你好索，有冇興趣揀翻件啊？你好嘢，收隊。Yes sir。而家先知我好嘢啊！哈！收隊。Yes sir。叔叔你唔開心啊？哇！啲女幾狼啊，連繩都掹斷埋喎，兒童不宜添。唔好意思喎，累你孭鑊添，哈！阿哥，快啲走啊！我還未走。原來就係你個金毛仔害到辣椒同阿俊哥而家咁，等我送你翻荷蘭食兜啦！死啦你！荷蘭豆係嘛？我請你食子彈好過啦。
身啊！起身啊！起身啊！